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超市品酒員。咁咧近排咧真係少啲出片啊，因為前排啊即係病病地啊。咁啊我之後個週咧就想叫我揾個Jacob Creek 嘅一隻嗰啲VSOP 桶嘅酒啊。咁但係咧就喺我附近唔知點解揾唔到。咁啊唔緊要，我會去揾嘅。咁但係咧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呢支。係啦 L'Etoile 係啦 L'Etoile 咁咧就係Roussat Saint-Émilion 2016。咁呢支咧 AOC 嚟嘅啫。係啦 Saint-Émilion 咧佢本身又好中意有自己嘅Grand Cru Classy 咁樣噶嘛。咁但係咧嗱呢支咧即係最基本嘅酒啦級數啦，但係咧 Jim Suckling 咧竟然咧係有91分喎咁樣。咁所以我就買嚟試下啦。咁16年即係已經有成9年嘅酒啦。咁喺邊度揾嘅咧就360，係啦360，咁79蚊正常價79蚊啊，有91分喎嚇。咁啊雖然成日都話即係未必要好信呢啲嘅分數啦，咁但係Jim Suckling 咧其實都係一個幾負責任嘅品酒師嚟嘅，即係酒評人嚟嘅，係啦，就唔同某啲係啦 RP 嗰啲咧就淨係飲自己中意，即係評自己中意飲嗰啲嘅好高分嚇。自己唔中意飲嗰啲嘅風格咧就好低分咁唔係嘅，佢係比較中肯啲嘅。好，咁啊試下啦嚇。咁佢咧就主要係 Merlot 啦，即係Saint-Émilion嗰邊都係主要係 Merlot啦。咁咧嗱，其實佢咧就唔算好深色喎，係啦，唔算好深色喎。咁雖然主要係 Merlot啦，咁唔係話去到咧黑曬，即係乜都睇唔到。嗱，我咁樣咧仲隱約見到有3隻手指嘅咁樣。咁咧，主要都係寶紅色喎，係啦，寶紅色喎，佢嘅酒色係寶紅色，係啦，9年啦，哇，都幾香喎。嗱，主要咧佢唔係黑色水果，反而係紅色水果，紅色水果味啦，紅莓啊，甚至乎有啲紅嘅布冧啊味道。咁有一啲我哋成日都話鬼佬香草啦，咁樣係啦。有啲香料嘅味道啦，類似係啲粒咩啦，即係豆蔻啊之類啦，個仲有少咳都未清添。咁聞落去咧就差唔多啦，係啦，但係好似有少少肉桂添。好，咁啊試下啦嚇。哇！飲落去咧就紅色嘅醬果味咧就夾少少咧黑色，有啲黑加侖子喺度。咁咧佢飲落去咧個感覺咧好厚身嘅，酒體好似即係酒體好豐滿嘅。咁咧單寧咧就咧你覺得係應該本身都好 strong 嘅，但係咧始終9年酒啦，咁咧都用得七七八八，但係你仍 feel 到咧佢係一個好大隻嘅一個酒款嚟嘅，大隻佬嗰啲一個酒款。咁啊酸度好夠，咁飲落去咧都係licorice有少少咧煙草味啦。咁飲落去其實都幾豐富嚟，有梅啦，有煙草啦，有嗰啲我哋叫做外國香草嘅味啦，係啦。咁藍莓紅莓黑加侖子煙草外國香草，咁咧就酒體夠厚身，個回甘都算係幾長，有啲木桶味。哇！
79蚊，好抵喎呢支嘢。唔怪之，Jim Shackleton 俾91分啦。咁點啊？呢支喺360，咁佢唔係嗰啲話爆晒果嗰啲嚟嘅嚇，咁但係咧果味都豐富，咁又有木桶，又有煙草，又有鬼佬唔係外國香草，係講下口吻先啊！外國香草又有問我有一啲 cinnamon 啊，即係肉桂啊、豆蔻啊，唔同嘅一啲嘅香料味。哇！咁即係呢啲酒都算係好豐富喎。我覺得呢個真係呢支酒真係得喎，呢支酒真係得喎嚇！有興趣嘅真係可以去360買嚟試下，79蚊啫，唔特價都79，係都係只係79，抵啊 ！OK， 好，下集再見。如果大家喜歡我頻道咧，可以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出去啦。同埋有啲咩酒你係唔知有冇飲，想揾我去試下嘅喺頻道度講下嘅，咁喺個留言區留言，我會盡量揾翻嚟同大家分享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